去新的地方一段时间了。 Oscar 是上年四月就差不多一年了。哇，你问我适应成点，我都我不识讲这个题目。其实我真的为什么我真的不好识讲。你说适应成点啊，我觉得如果一般生活来讲没问题的，即是你说去那些买去 supermarket 买饭买餸啊煮啊，自己现在要一个人住，那家里的家庭细务要做啊，那就上班，那就问题都不大的，上班就上班没有钱收。不过其实我想最难适应的都是英文问题。英文的问题呢，就是他们可能谈一些 official 的事或者 assign 你做一些事，就可能会用一个 DSE 或者平时香港会听得明的英文会给你听。但如果当是他们两个 staff 之间去到多、small chat 这样，你是永远都很难夹到他们，因为真的个 culture 啦口音呢，你很难进入到他们的世界。但以此同時呢，其實我的 friend， 我來到一個人來到是沒有 friend 的，一開始是零 friend， 是的，就後來就可能會 join 一下踢球的團啦，跟住又會去下教會呢，其實認識很多香港人，就平衡回整個感覺。以前我剛剛來的時候呢，可能會頭幾個月呢不習慣呢，即是 keep 住跟家人啊香港的朋友啊 video call， 現在是少了，因为现在开始是真的这里开始有朋友可以跟我一起去生活啦，反而跟我们接触多了，前香港的时间就会少了。你说最后你说适应成点，我觉得是未，你怎样适应都不会回到自己的香港，当然是说2019年前的香港那种情况，那种熟悉的情况，那么熟啦。但是如果你问我现在我回香港熟不熟悉那个香港，我想我已经开始不熟悉的。但是这里、我想可能再过多两三年，真的开始再知多一些，无论是政治上又好， culture 上又好，生活习惯又好，浸多少少迟早都会适应到的。我对自己这一方面都有信心。但是台湾应该就容易很多啦，始终华人世界。最主要不适应的就是天气。我没想过台北是会这么上来，如果说现在三月好一点，因为原来三四月份呢晴天的日数是会多一点的，讲紧整个冬天去到二月份为止，每一个礼拜起码有5日落雨，哇，好湿啊！过到嚟台北呢一面之后咧，因为太湿啦，湿气重，成日都好眼瞓。搬咗嚟新屋之后咧，咁我终于顶唔顺，我真系买咗个除湿机，就精神翻好多咯。如果唔系本身天气系几令人每日都好唔 energetic。除此之外，即是你说识朋友各方面，去到哪都好，其实人任何时候都要调整自己心态。我本身个人都颇佛系的，过到来台湾之后，我都没有说很刻意一定要去识新的朋友，因为即我不会说因为过了来新的地方就很不 secure， 但都有识到一些新的朋友的。同埋即以前在香港嗰陣時都有識啲台灣嘅朋友啦，依家都仲有 keep contact 嘅。反而係過到嚟呢邊，因為個 working visa 嘅問題，到依家我未可以做嘢住啦，因為我嗰陣時唔見咗張畢業證書，要補另一張新嘅畢業證書啦，我先至可以考呢一邊嘅執業試啦。咁所以要等到今年嘅11月，我先至可以攞到個畢業證書，咁變咗我成年都唔可以做嘢，好冇曬牙嘢咁。你讲紧 CU 嗰张，系啊，佢每年11月先至 bid 一张，喺呢边去攞 nursing 个牌子要考试啦，同香港一样。咁但系咧就喺第二啲地方嚟嘅人要考呢边个执业试咧，咁就要有 transcript 啦，同埋要有大学嘅毕业证书先 OK 啦。如果唔系，你系冇得报名去考试嘅。咁咁啱呢两样嘢我都唔见晒。变咗呢段时间就躺平咯，即系做下啲自己比较有兴趣啲嘅嘢咯。咁但系都 explore 紧，睇下第日有啲机会可以即系直情转行做啲自己更加中意嘅嘢咯。我谂，呢、這个问题我都棘住晒，不过我都唔想，我唔想讲呢、這个。唔系，不过可以讲埋温度先嘅，温度同埋天气，讲埋啲 hea 嘢先。我都颓咗，其实我呢排都开始。不过至于你话温度呢一度咧，就比我预期中好啊。为什么呢？我以前是以为苏格兰，经常都说苏格兰特别冻的嘛，
冬天冻到傻啊嘛，日日都落雪，其实又唔系。基本上咧，實質上我諗我最凍嗰日都係-3°C嘅啫，咁真係有落雪嘅。但係呢度啲落雪咧係落完一晚之後咧，第二朝都已經融曬雪嘅。咁你話大部分嘅長期温度啊，我諗大約係如果冬天嗰陣時候大約係-5°C至-2°咁啦，大部分時間。咁你話係咪真係好凍？咁就真係好睇個別情況啦。我就不嬲都唔怕凍，我怕熱嘅人嚟嘅啫，其實係。咁所以基本上我屋企都係著住件褸咁樣，冇問題。基本上生活都，但係最大嘅問題都係日照問題，就真係冬天咧，真係可以去到8點鐘先有太陽見到，跟住咧3點零鐘咧就已經落太陽落曬噶。冬至嗰啲時間到啦，係真係好難嘅嗰段時間係好唔習慣嚇咁早就太陽落咗啦，跟住一太陽落咗，個人咧就好容易眼瞓噶啦。咁但系咧呢几，但系呢排咧就已经好翻好多，去到3月咧，基本上我谂而家翻翻系好似香港咁样啦，6點零鐘见到太阳嘅，跟住咧6:30就太阳就唔见噶啦。咁但系咧，我谂再去到4月嘅话咧，应该系会更加开始会日照越嚟越长啦，会越嚟越开心啊！佢日照一长咗就想去多啲啦。而家开始3月都开始见到有樱花出现。哦，我呢边都有啲樱花睇下。开始春天嘅感觉嚟咗，就我呢排都买咗张台啊，喺花摆喺花园度，开始预备之后可以食饭。你不如喺花自己花园食饭好过啦，新鲜空气咁样。我依家新搬嚟呢间屋咧，佢有个小茶室咁样嘅位置，喺日头嗰阵时候，有阵时候我都会过去嗰个小茶室嗰度冲下咖啡啊，即系冲下茶啊。過一下啲類似退休生活咁樣嘅時間，其實都幾爽嘅，即係特別係因為依家三月終於天氣好翻啲，唔使日日落雨啦。咁望出窗，跟住會見到啊對面嗰個 area 嗰棟大廈嘅有人種咗棵櫻花啦，咁其實都幾開心。近排台灣雞蛋荒，好似話啲農場嘅產量下降咗啦，唔夠雞蛋用。今日出咗去半個鐘啦，行咗超多商店，我諗都5-6個本身有蛋賣嘅地方，而家一粒蛋都見唔到。我冇諗到會出現雞蛋荒。那個價格係點啊？而家個價格本身最平可以賣42蚊左右台幣一盒，咁有10粒蛋啦。咁跟住近排最平嗰10粒蛋咧，都講緊賣56蚊台幣啊！今日見到，咁就都貴咗，貴咗好多嘅其實。係啊，同埋睇過年前咧，已經睇新聞話咩有人囤蛋啊，所以買，但係冇諗到近排係更加嚴重啊！其他啲小商店一啲糧油鋪嗰度問啊，跟住佢話就生意已經咪揾啦，所以就一粒都見唔到。我見最近有 IG 我啲 friend upload 咗張相啊，話一個椰香港買一個椰菜要55蚊港紙。我有聽我男朋友講話佢嘅親戚去買菜啦，咁就50蚊買到2個番茄加幾條菜咯，50蚊。正常英國咧就一磅應該有12隻蛋嘅啦，正常。一磅12隻蛋。我試過最平最平喺馬沙買到咧係20p 6隻蛋，馬沙。20p 真係兩個幾。好抵啊！新年嗰陣時啦，咁就去咗我個 friend 屋企，咁佢就住台中嗰邊。佢屋企咧自己有養啲雞仔啊、鴨仔啊、鵝仔咁樣，咁跟住仲有種下菜咁樣，好開心啦！有個花園嘅位置，咁嗰啲雞蛋就可以自給自足。其實嗰陣時佢有問我要唔要攞幾隻蛋翻屋企食嘅，但系咧因為再有行程啦，所以我就拒絕咗佢嘅。時間關係，我哋今集嚟到呢度先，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